大家好，我係九龍豪宅嘅 Henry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喇沙利道8號嘅奧明啦。咁呢個單位位於中層嘅私室，實用面積有561尺，兩房單位嚟嘅，一梯一戶，做緊買賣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參觀下。先，我哋去到呢個私人電梯大堂，有個好好嘅私隱度。咁然之後去到客飯廳，空間方正實用，而且間隔分明。之後我哋去到露台嘅位置，係望向南邊嘅景觀嚟嘅，景觀非常開揚。然之後客廳嘅後邊就係廚房啦，廚房家電齊備，配備雪櫃、洗衣機、焗爐，而且有個透光嘅窗口位，都係望向南邊嘅景觀嚟嘅。喺客飯廳中間就係兩間嘅睡房啦。咁兩間房都係望向南邊嘅景觀嚟㗎啦，而且間隔咧就方正實用嘅。然之後我哋去到浴室，浴室係一個浴缸嘅設計。然之後我哋去到中間嘅呢間睡房，呢度就做一張大床啦。其實咧都可以改造成一個三邊落床。咁個空間咧就望落去會寬闊少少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。如果有任何查詢，歡迎致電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